乘搭國泰航空。你嘅安全對我哋嚟講非常重要，請用幾分鐘留意呢段短片。如果你有隨身攜帶手提行李或大型物件，喺起飛同降落前，請確保放喺行李櫃裏面。請關閉個人電子用品或調校至飛行模式。飛行期間，你可以使用藍牙同無線上網功能，但請唔好使用無線電傳送設備。如果你嘅電子用品攝咗喺座位裏面，請唔好擅自調校座位，並通知我哋嘅機艙服務員。你可以將細件物品放喺前面嘅座位下。呢班係禁煙航班，喺機艙任何地方吸煙或使用電子煙都係屬於違法。請依指示扣好或解開安全帶。需要調校嘅時候，可以將安全帶拉緊。我哋亦有提供2歲以下嘅兒童專用安全帶。當扣上安全帶嘅燈號亮起，請必須扣好安全帶。即使燈號熄滅，我哋亦建議你繼續扣好安全帶，以防遇上突發氣流。氧氣面罩會喺有需要嘅時候自動跌下，請用力拉下面罩，蓋於你嘅口鼻上面，調校到合適嘅位置，然後正常呼吸。氧氣袋無需充氣，亦能提供氧氣。請先戴好你嘅氧氣面罩，再去照顧其他人。你嘅衣袋裏面有一張安全指示卡，清楚列明救生衣嘅位置。先打開包裝，取出救生衣，將腰帶圍住腰並扣好，然後索緊腰帶。充氣時只需要用力拉下紅色手掣，或者用充氣罐吹氣。救生衣上面附有哨子同燈。如果有需要，我哋嘅機艙服務員會提供兒童救生衣或嬰兒浮床。請記住，當離開機艙嘅時候，先至將救生衣充氣。如果遇到緊急情況或者聽見 brace， 請根據安全指示卡做出保護自己嘅姿勢。緊急情況下，逃生路線嘅照明系統會自動亮起，指示你去逃生出口。請遵照機艙服務員嘅指示，脫下高踭鞋，並將所有個人物品留喺飛機上。請留意，我哋嘅機艙服務員正為你指示逃生出口。使用逃生滑梯時，請坐直，將雙手向前伸直，並望向落地嘅位置。離開機艙後，請迅速遠離飛機。查閱你嘅安全指示卡，了解緊急事故嘅逃生程序。我哋即將起飛，請確保你嘅接台同電視已經收好，將椅背校直同扣好安全帶。最後，祝各位旅途愉快。